Hello， 各位老友記，又係我哋長者 IT 教室嘅時間啦。係咧 Ben Sir 啊，今集咧會教我哋用啲咩手機嘅程式啊？我哋今次會用一個通訊工具，係啊，我哋香港普遍用嘅嚇。啊，係咧 Ben Sir 啊，我哋咧好興同啲朋友咧就玩一個接龍嘅玩法㗎，就係咧喺個群組入邊，如果咧邊位有興趣 join 嗰個飯局咧，然後就加個名上去，不停咁樣去接㗎。但我知道好多長者咧都唔知道應該點做㗎喎，你可唔可以教一教我哋啊？好啊，好啊。咁我哋咧可以開翻個通訊工具先嚇，就先睇翻我哋群組裏邊咧，本身入邊可能有一啲嘅活動嘅資料喺度嘅。咁譬如可能喺呢一度會見到譬如下個禮拜三係要做一個小組會議嘅訓練咁樣。咁咧，如果嗰個搞手咧傳送咗俾我哋之後咧，我哋跟住如果要報活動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長按佢，跟住咧就撳右上角嘅複製。咁然之後咧，我哋可以去翻嗰個輸入信息裏邊咧長按，跟住再撳貼上。跟手咧，我哋就要睇下究竟而家我哋報到去第幾啦。咁而家見到呢度咧，好似係到第5咯喎。咁我就打翻個名啦。咁啊，譬如可能係。不如我報名啦！好啊，有得啦。啊，唔係喎，但係因為如果我唔喺個群組入邊嘅時候咧，我係收唔到噶嘛。咁係咪就係報唔到？所以係之前要加埋我入個群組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哦，OK。咁啊，當示範啦。咁你試下睇下，打上去，係啦。OK， 好，係啦。到最後咧就可以傳送噶啦。係啦。咁你就可以報咗呢一個嘅活動噶啦。哦，OK， 原來就係咁簡單嘅。我想問下咧，呢一個嘅工具軟件咧，就係可以將自己一啲簡單嘅資料啦，就係顯示出嚟㗎。例如自己個名啦，或者佢自己嘅狀態啦，其實係點樣去設置㗎？咁我哋咧可以撳翻左上角嘅左箭嘴，去翻我哋嘅主頁先，跟住咧就再撳右上角嘅3點，跟住揀設定。咁喺裏邊咧就會有個頭像喺度嘅，咁隔離有你個名啦嚇。本身咧我哋可以喺呢度撳一下，就有個名稱同埋上邊咧有個頭像，有個相機，咁你可以喺度改翻你嘅頭像啦，或者改翻你個名嘅咁樣。咁嗰個頭像就喺我哋自己嘅相簿嗰度攞張相出嚟咯喎。係啊係啊。咁我示範一次啦。咁咧我可以撳翻頭像嗰個相機圖示，跟住咧就撳翻圖片庫嚇，因為我本身都有啲相喺度。咁我譬如揀呢張啦，揀呢張。咁到之後咧，佢會有個裁切嘅。咁呢個裁切咧係正方形嘅。咁你只要係用一隻手指，咁我哋可以做一個縮放啦，放大縮細。到最後咧，裁切翻你想要嘅畫面。咁到最後咧，撳右下角嘅完成咁就得。哦，原來就係咁簡單。咁嗰個狀態咧，我見有啲人咧就係譬如有陣時佢可能睇緊戲啊，或者開緊會咧，佢都會係顯示出嚟嘅喎。究竟係點樣做㗎？係一樣喺翻呢度呢個位置咧，有個關於我嘅，咁你可以撳支筆，咁就去改翻你自己想要嘅狀態啦嚇。譬如可能係有空咁樣，我就讀有空咁樣，咁佢就會替我轉咗呢一個嘅狀態㗎啦。哦，原來就係咁簡單。哦，咁我想問咧，如果係想傳送一啲相啦，我哋想用呢一個嘅傳送工具，咁咧，但係不過咧嗰個像素咧就比較低㗎，曬出嚟咧就嗰個效果麻麻地。如果我真係想攞啲相去曬，又想曬得清嘅話咧，可以點樣做嘅咧？係啊，我哋用呢個通訊工具咧去傳送相片咧，個像素會比較低嘅。我哋可以另外用一個方式去傳送出去嘅。咁我哋就揀翻其中一位聯絡人先啦。跟住咧，我哋就撳右下角個萬字夾。咁跟住咧，我哋再撳文件。撳咗文件之後咧，入到去咧，佢會有一啲嘅預設啦，預設喺度嘅。咁我哋一般咧都揾唔到自己要嘅嘢㗎啦。咁我哋要撳翻左上角嘅3間啦。跟住再撳翻圖片，因為我哋想 send 原圖啊嘛嚇。撳翻圖片係啦。到最後咧就揀翻你想 send 俾對方嘅相片咯。咁一般咧，我哋都會揾翻 camera 嘅。係啦，如果揾其他人嚟傳送俾我嗰啲咧，因為個像素已經低咗。係啦，你再傳送翻俾對方，其實個像素都冇變到㗎。我哋通常咧都會揾翻自己手機影出嚟嘅相，咁入到去咧就揀翻相啦，可能揀嘅當係呢張啦，係啦。咁到最後咧撳傳送，咁對方收到嗰個咧就係原圖嚟嘅。哦，原來就係用文件嘅方式嚟到去傳送照片，咁就可以將嗰個照片嘅原像素咧傳送出去㗎啦。係啊。哦，原來就係咁簡單啊！等我下次試下先。唔該晒你啊 Ben Sir， 等我下次試下咧，將嗰啲原像素咧 send 俾人，咁啲人就可以攞嚟曬相，靚一靚啦。係啊。好，多謝晒。